喎。Happy 哥，你點解今日咁 happy 啊？你演緊我啊，冇出街喎，陣間俾人家笑喎。笑下都唔緊要啊。OK，同人家打聲招呼。屋企們，大家晚上好。Happy 哥今晚同你介紹下點樣咁 happy。點解啊？點解啊？係唔係有到咗咩嗰啲新嘅零產品啊？維爾精品牌中資速耳筒啦！哇，冇得頂！一聽到呢個品牌，真係一聽到一下就知啦，掂到你唔信啦。我哋維爾精做音箱開始做耳筒，呢啲耳筒講真係千元音質，我哋做出嚟掂唔到碌柒。OK，你知道點解令到嗎？大家唔信係咪啊？一定係啦，比之前我哋早期啊，成日講係個閪佬啊，仲要最啲味啦。 OK 啦，講俾你睇啊，點解咧？俾大家睇下個設計係點樣個嘅設計、個外觀、個做工，哇，真係冇得頂。跟住有 Type-C，又有都個係要呢啲大品牌啦。你睇下，一睇呢啲大品牌啊做工，真係非常之精緻啊！全部用嗰啲成千蚊嘅音質嗰個喇叭，跟住仲有嗰個芯片嗰啲，晶片係係啦芯片，芯片嗰跟住啲都係你睇下用嗰啲零材料嘅，我哋呢個咧，你睇下。真係噔噔噔噔，好哇似嗰條咩嘢啊？好遠。好嘢好嘢係，最緊要你咁樣咧，呢個喇叭你睇個設計全部好靚啊！呢個咧最主要係好音不怕事，好音質就咁樣不怕事。你戴完之後咧，最主要都係舒適度非常之高。呢個咧你咁樣一戴，哇！你好似冇戴嘢一樣，個聲音又靚到你都唔信係啦。我直情可以咁樣，而家試俾你睇。我哋藍牙一連接，你睇即刻佢就連接啦。我兩個，我打開邊個佢都可以連接㗎啦。跟住咧，我仲可以係嗰個 download 呢個係啦，唔管你係 W King，係啦，蘋果機啊，上面住蘋果商店啊，冇錯。仲係國外嗰啲咩 Google Pay 啊，用都可以一打開玩到呢個 W King 嘅 Apps。跟住你睇就連上去啦。最緊要呢度咧，係啦，自己你睇可以夾埋有嗰啲音效可以救得。如你中意低音增強、啊，自己高音增強、揚聲增強，係啦，呢啲全部音韻、有聲讀物，甚至古典、係啦，爵士，唔同嘅音效，全部好係啦自己可以專業啊夾埋嗰啲 EQ。跟住呢度 AI 係啦，一樣 Translator 係啦有，最主要有埋翻譯。翻譯耳筒，最緊要呢度咧，下邊一樣可以夾埋自己中意嗰啲你睇控制模式。左邊、右邊全部有同你跟你點樣介紹。單邊撳左邊撳音量，雙擊播放，三擊上一曲，四擊手機語音助手，係啦，長撳冇啦。係啦，右邊佢一樣可以咁樣單曲整大音量，雙曲就係咁一樣樣，可以點入去自己，樣樣都有啊。自己設置都可以。跟住咧，你最緊要而家咧，你播完之後音效係零，呢個係第一。唔信你落嚟買，係啦，呢個其中之一啫。第二咧，佢個通電話超清晰。清晰到你都唔信，佢可以直情你對方聽完之後，你其他嗰啲旁邊嗰啲雜音啊，佢係啦全部可以同噪音、你控雜音操埋，樣樣都隔咗啦，加咗。只剩低你嗰把聲。冇錯，你成千元嘅音效，我哋可以做得咁靚。咁維爾精，我哋做個靚價啦，咁好咁舒服。係啦，千元音質。有 Happy 哥肯定要俾多啲人享受啦，係啦，試一試啊！跟住呢度你睇，我哋輕輕咁樣，佢喺呢度就可以攝落去嘅啦。呢度，誒，係啦，一樣嘅呢啲。好緊張啊！見到好嘢真係好緊張啊！你吸完之後，你睇咁細個，係啦，哇，唔會頂到，舒服，最主要精緻。冇錯。係啦，都係全市場任何嗰啲網站同埋嗰啲
個個都係賣緊399蚊啊！係啦，你玩 Happy 哥，我哋而家千元音質啊！你只需要玩 Happy 哥，我哋有健康快樂價280蚊，噔噔噔咁噔，抵玩啊！只驚報價，係啦，只需要280蚊哦。冇錯。啊，所以咧天氣又咁熱，我吹下水先，吹下風。吹咩風啊？誒，你點解揸住支風扇睇起嚟咁大風啊？因為我呢個自己成日用嘅啦。啊我吹下先，我吹下先，真係有少少熱。好嘢都唔介紹啊！你想點啊？咁算啦，你既然話咁樣講，大家益下冰士啦。呢部機有7個速度，我哋有分1速、2速，就係嗰啲普通風；3速、4速，佢就係飆風；5速、6速係強風；係啦，第7速又係一大一細自然風。係啦，呢部機呢，自然風。你需要玩 Happy 哥買，我咁樣隨時俾你睇，1、2，你睇一個風速，2、3、4，又係另外一個風速，5、6，哇！天氣熱加埋去旅行呢只真係掂咪啦，係啦，你去到第嗰個6速就得啦，最大風係啦，第7個就長風，簡單啲啦 OK，而家都係，Happy 價係啦35蚊攞走。哦，咁抵玩。肯定啦，唔抵揾，要整到個個話唔使諗就買嘅，happy 唔 happy？係跟住呢，我再同你講下呢個我哋智庫品牌。而家你睇兄弟一系列，一家人，哦，咁多個款式喎。一定噶啦。呢個品牌全部係用嗰個心源電芯，國家好多都全部而家用緊，係啦，比亞迪啊都係用心源電芯呢啲嘢啦。零電芯啊，零電，我首先我從呢個掌中寶 KY17呢個開始介最紹，細最 mini 嘅啦。冇錯，呢個而家成個行業賣得最 hit 最好嘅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上次有講做得過，嗰個 size 係咁細一粒。掌中寶，你睇有心思有 QR code，呢個一定符合標準嘅啦。跟住呢個條線呢，我同你講，大家記住啊！你唔好像以前又係話咁樣插上去就充電啊！係啦，一定要咁樣拉出來，係啦，插喺呢個充電口落去，係啦。跟住咁樣。我哋有3個色可以選擇，KY17。而家呢部機係啦， 1、2、3，你中意邊個色啊？3個色中意你就3個色都係啦，一買。齊買埋啦，買埋冇問題啦。健康快樂價80蚊，係啦，80蚊，3個顏色任君選擇。 1萬毫安係喎啦。，跟住呢，仲有呢個係啦，都係成個行業個個都知嘅智庫品牌，全協議嘅，有一樣全部有 QR code 心思嘅，我介紹呢呢啲。啲最新規格啦。係，跟住佢仲好多人，佢話要 USB 出嚟。係啦，有個 USB 口。呢部呢，係啦，我哋就1萬健毫安。康快樂價90蚊，係啦，1萬毫安嘅充電寶只需要90蚊。冇錯。我哋呢個款就再有一個2萬嘅出來係啦，KY16。 ，KY16係啦，超級快第一個嘅， size 嘅啦。佢高低少少啫，2萬嚟講佢係算咗細嘅啦。嚟啦，跟住呢度又係一個 Type-C，係啦，一條嗰啲拉電線。呢個呢就係蘋果。係啦咁我哋呢個價錢就比較吸引人係啦， ，OK 一夜夫妻只需要82蚊， OK，2萬毫安嘅充電寶。係唔使擔心，心。一樣有3C QR code，係啦，最新規格。係啦。最緊要到咗呢個啦，就有呢個磁吸功能係啦，可以充埋無線充。係啦，耳筒、原裝耳筒，係啦，充埋手錶，係啦跟住你手機吸住又可以當個支架， ，OK 一定有呢啲嘢啦。係啦而家冇呢啲 Happy 哥唔會介紹嘅啦。係啦跟住仲有2條線。Type-C ，OK 線、蘋果線，咁呢部機呢，你到時中意你就落嚟揾 Happy 哥買，係啦，有黑色有白色選擇。人工顏色。呢個就叫做 KY11，係啦，呢智個庫都係智庫大品牌係啦。我哋做到嚟就只需要，又係一夜夫妻係82啦係82蚊，蚊。冇錯。跟住呢，又到咗呢個 KY21，係啦，呢個新款。多協議嘅，就呢個呢，係啦，一樣1萬毫安。佢做到敷臉都幾靚嘅啦。
跟住你睇，將呢啲就係向前推，係啦，佢就 tips 就出嚟啦。都係呢啲大工廠呢邊一推，做工比較蘋果就出嚟。係啦，做工精緻咯。冇錯，係呢啲好嘢，全部標準啊！上高鐵、上飛機全部都掂啊！足1萬，我哋只需要90蚊。係啦，一樣只需要90蚊。係咯，跟住咧到咗有2萬啦。係啦，又係2萬毫安。呢度你睇，全部有顯示屏嘅。係啦，跟住國家標準，係啦，深 C 最新規格 QR code，係啦，呢個2萬毫安。呢個就2萬啦。係啦 KY22，又係大家聽住啊！又一樣係82蚊，係啦，健康快樂㗎。跟住就到咗呢個 AI 嗰個耳筒眼嗰個眼鏡，係啦，呢個係耳筒啊，眼鏡就係呢度係啦。係啦，眼鏡上次已經個視頻介紹過啦，同你哋就報下價啦。係啦，手要快，因為 Happy 哥呢啲貨唔係好多㗎啦。係啦到時你落來，我呢隻耳筒我哋就做到來，帶埋呢啲大家都需要嘅呢啲，有攝像頭啊。係啦，功能咧，下載個 Apps 就可以用啊！你到時有需要你就落來代買。我呢部機我做到來 Happy 價先至200蚊。係啦，講兩嚿水。講真係，你當個普通耳筒聽電話，內容都抵啦。 OK 啦，跟住重點就係呢個啦係啦，AI 眼鏡。 ，AI 眼鏡，AI 眼鏡，Happy 價幾多咧？幾多啊？健康快樂價只需要280蚊。係啦，都係280。係咯，所以我哋呢一期簡簡單單同你哋介紹呢啲零廠品，係啦，我自己零產品。自己極力推薦嘅咧，就係呢個慧耳精，都耳筒係重點呢個啦。重點呢個係啦，成千元嘅音質，你同 Happy 哥買只需要280蚊。係啦，超大玩。無論你同邊個品牌比，無論你個通電話可以比，所以有時呢啲我哋係都係驗準呢啲大工廠大品牌。冇錯，嗰啲做工同埋嗰啲質素真係係啦，冇得頂啊！冇得頂。最緊要係咩咧？我而家同你哋講啊，最 happy 係一件事係咩咧？唔係話今日呢部機落嚟呢度，我賣咗有30幾部，唔係呢個問，唔係呢件事。最緊要係另外一件，有個泰國客已經同我落咗500個啦。我呢個我要等到月底先至交貨俾佢哋。係啦，所以咧，有時我哋呢啲新款唔單單係 YouTube 介紹，益下呢啲 fans，我哋一直有嗰啲批發，成日有出新產品，佢哋就會同我哋落 order。所以有時有需要 Happy 哥買呢啲靚嘢，你就落嚟買。最緊要大家健康又快樂。係啦，都係嗰句話啦。係我哋呢一條視頻就差唔多到咗呢度啦。係冇錯，呢一期就同人家分享呢啲超級好用啊，係平靚淨係重品。大玩，大家就零下一產品。下一期再見。咁我哋你需要跳舞，需要唱歌，你就過嚟揾 Happy 哥一齊嚟。 OK 啦，唔使講啦。拜好，拜拜。拜。